哇！過年又嚟啦！過年最緊要咩？就係辦年貨。而家移咗一個地方辦年貨，你估下邊度？冇估啦，等我 Jason 話你知啊，就係齋人啦，有好多個優惠啊，好多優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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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Drink Hop 嘅菊花味道同埋 Drink Hop 嘅檸檬茶味道就係依個價錢，菊花嘅甘蔗同埋豆精味道就係依個價錢。Drink Hop 嘅荔枝味道同埋冬瓜味道就係依個價錢 ，F&N 嘅蘇打、沙司同埋橙汁嘅味道就係依一個價錢啦。仲有呢個 Tiger Beer 同埋 Tiger Beer Crystal 就有依個優惠價。嗱，嘢啊睇完啦，呢個優惠只係得2日嘅啫，好再睇電話咯，揸車嚟扎恩啦。要乜諗啊？